榮獲提名最佳音樂劇男主角包括文飛揚《少年神龍的搖滾獨白》音樂劇作。辦法以故事去細想，依稀的憶見，仿有若無，凌亂碎片。尹普晴《花樣療牙》中英劇團。救翻佢，棒殺死他。我的柯尊，多麼可愛。袁浩陽《花樣療牙》中英劇團。有多多問應否去為你一轉眼世眸。請希咪幫我哋揭曉本屆嘅最佳音樂劇男主角。好緊張啊！我都，咦？冷靜啲，冷靜啲，冷靜啲，嚟緊㗎啦，嚟緊㗎啦！第33屆香港舞台劇獎最佳音樂劇男主角袁浩陽《花樣療牙》中英劇團。袁浩陽《花樣療牙》中英劇團，恭喜魚蛋，係我哋第一屆嘅音樂劇劇帝。恭喜晒，聽呢個攞獎，影張相先，影張相先。恭喜晒魚蛋，感言，將個台交俾你。係多謝，多謝劇協，多謝評審，多謝中英劇團，多謝堅叔，多謝大姐，多謝《花樣療牙》嘅導演 Emman 你喺邊度？喺度。I love you， 多謝你所有嘢，多謝花樣療牙整個團隊嘅所有人，特別係我嘅好拍檔文海林、Edwin、阿 K， 多謝你哋。多謝 Blue， 多謝 Christy， 多謝 APA 嘅教過我嘅所有老師，特別係大康老師、冠蘭老師、Tony 老師、有 Roy 老師，多謝你哋。多謝我媽咪，多謝你喺我好細個嘅時候就帶我睇舞台劇，令到我中意咗做戲，多謝你。你應該睇緊嘅係咪？多謝你。多謝我太太丁台恩小姐。辛苦你啦，咁多年。嚟緊嘅日子繼續辛苦你啦。多謝我隻貓 Shelby。多謝劇協新增咗音樂劇嘅獎。我希望我可以繼續為香港嘅音樂劇繼續出一分力。多謝大家。恭喜晒魚蛋！